個女人一條橋。我哋一齊喺橋上為我哋長大咗嘅兒女去度下橋。嗯，各位朋友好，我係嘉慧。我係何巧嬋，大家好。係啦，咁我哋咧上次咧，我哋喺一個生活智慧咧就講緊一啲嘅即係你好，你同我都好開心嘅事啦，即係我哋嘅仔咧係可以獨立地去同我哋兩個人去旅行，咁其實真係唔簡單嘅。咁但係呢個咧亦都衍生到咧就係話我哋講退卻啊嘛，咁衍生到咧原來係做一樣嘢嗰陣時係大家都要退卻嘅喎。即係好似我話啊，可能我好忙好忙。但係咧，難得咧個細路仔咧、兒女咧話肯同我哋做咧，通常我哋盡量都係要去 fulfill，即係盡量都唔好，總之瞓得到，你都通常都會去做咯。咁其實我哋都有一個退卻嘅，即係可能我真係約咗一啲朋友或者係做一啲嘢，咁我係要將嗰啲嘢咧係擺埋一邊，咁啊 prioritize 咧係做咗呢樣嘢，即係優先去做咗呢樣嘢先。咁啊，跟住咧，但係其實你一個人嘅抽離唔係咁簡單噶嘛，好似你兩個孫又咁大。係啊！你新抱又咁年輕，咁佢哋即係兩個咧可以傾得埋喎，即係阿 Min 佢哋兩公婆咧可以傾得到啊，好啊，咁你去陪媽媽啦咁。我覺得呢件事咧，即係喺個家庭裏邊咧，唔係咁容易係可以係咁順利可以做到呢樣嘢。係啊，有一本好成功嘅書喺全世界賣咗好多萬冊嘅，叫做與成功有約啊。嗯啊，咁我睇咗好多次啦。咁其中我點解睇好多次咧？我送咗呢本書俾 Seven Habits 啊，呢本書就叫做與嗯，成功有7個習慣咁樣。我記得你有提咁啊，過，我喺澳洲嗰陣時你我介紹。送過好多次呢本書俾朋友啦，即係買書嚟送啦。咁每次送嘅時候我都會睇啦。咁我記得其中一個小故事就係話，誒、你要即係佢嘅建議啦吓，就係話你夫婦之間要安排啲時間咧。呢個係美國美國個作者係美國人啦，但係佢仍然都係有安排一啲時間咧去同你嘅父母咧有約，即係話咧誒單獨同父母傾下偈咁樣。咁原來要就到呢樣嘢咧，就真係可以令到我哋成日講溝通父母子女嘅溝通咧。我哋比較多講嘅係呢個孩童期啊，甚至青少年期啊。原來長大咗之後，你成為父更要母溝通。之後，你仍然係需要同你嘅父母做呢個溝通。而呢種溝通咧，如果能夠有一種單向，即係單對單，唔係單向吓嘅私底下溝通，你會發覺咧，你會喺你嘅父母度攞到好多嘅智慧啦。另外一樣咧，嗯亦都係喺你嘅父母，你你 set up 咗一個榜樣俾你嘅仔女咯。嗯咁即係嗯嗯呢個時候呢，我哋作為父母咧，頭先阿嘉慧講就係同樣一樣啦。你如果有機會同你嘅仔女一齊嘅時候咧，你就要將佢，其實你同樣都係將佢哋擺先嘅，不過咧你要轉換個身影啊，唔好乜嗯嗯，嘢都為佢哋去安排咯。譬如話係係。同你去飲茶。邊間酒樓又要你去你啊？呢間平啲啊，呢間要揾啲嘢好食啲啊，嗰間啲嘢唔好食啊咁。如果係啊係啊。你仲係擺有咁嘅姿態咧，你覺得你嘅仔女咧會覺得點啊？中意噶，係啊，唔中意噶，因為其實真係好多好多老人家其實可能啊想幫下啲後生係精打細算啊慳錢啊或者個人嘢咁樣，但係咧其實個細路仔咧佢主動話俾你聽，我哋去飲茶啦咁你就係、哦好啊咁，跟住你可以問多句嘢，你安排定我安排咁樣都得嘅，咁但係通常咧如果係冇乜特別咧，就最好邊個提出就邊個去安排，咁我覺得呢個咧係其實係真係爭好遠嘅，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咧。即係太多意見，我真係好怕咯。我哋都會嘅，有陣時可能有啲屋企人食飯咁樣咧，咁可能係有唔同嘅意見嘅話咧，咁可能呢個意見、嗰個意見、嗰個意見咁樣，咁就最後咧就可能係不歡而散咁樣。即係我覺得有好多時家庭都有呢個情況。嗯，呢個都係我哋自己做父母，原來我哋都係要跟個年紀，同埋唔係跟個自己嘅年紀啦。另外一個跟我哋兒女嘅年紀，跟我哋兒女佢其實要喺某一件事上面。
佢要處理幾多嘢，佢要扮一個咩角色嘅時候，到仔女大嘅時候，我哋係順住呢個方向咁樣去嘅。你唔能夠，你仍然係要做揸 fit 嗰個。終於結果咧，你好啦，你咁中意揸 fit，唔該你揸埋佢啦。第一樣，第二樣就係話，佢都有佢嘅主見噶嘛。佢同你一齊就永遠都係你揸 fit，佢點會肯同你一齊咧？係咪？係啊，係啊，即係會怕咗你嘅，真係覺得哎呀算啦，即係去我又唔係好想去，跟住唉，總之唉，我又唔想俾阿老人家成日會話啊，咁呢個真係都要真係好好嘅溝通。我想講一個我自己嘅故仔，你聽下，大家聽下啦。我爸爸係一個好接見嘅人啦，佢對自己好接見，對人哋又係疏爽嘅。佢其實係一個即係好舊式嘅即係好勤勞嘅人啦。啊我哋好少收到佢禮物嘅，嗯因為佢覺得嘿乜都有啦，買咩禮物啦咁樣，即係佢係嗰嗯類嘅。但係佢唔係唔愛我哋，佢好錫我哋嘅。嗯，咁但係當我大個咗之後咧，佢生日啊、成啊咁樣，咁我都會買禮物俾佢嘅。但係咧買親啲嘢咧，佢都會話太真係錢貴，呢樣嗰樣咁樣。咁啊，後嚟咧，我又想，我真係要送禮物喎。咁我送親嘅禮物俾佢都話，誒呢件禮物啊，唔知邊度大抽獎抽翻嚟噶，咁佢就開心啦。啊係啊，抽翻嚟噶，咁樣，然後跟住咧就係呢件禮物，譬如嗰件禮物咧，明明係500蚊嘅，好抵啊！公司大減價，200蚊咋，由500蚊減到200蚊啊！所以好抵嘅咁樣。有時候佢就話200蚊都貴啊，咁樣，有時候佢就會開心啦。係啊係啊咁樣。係啊，你係嗰時諗下幾係令送禮嗰個送俾本嚟有份心意想表達嘅，係幾咁即係要轉幾個彎咯，係啊。係啊，係啊，頭先你嗰個咧係我覺得聽落去呢個方法好好咯，即係因為好多時咧，我哋就會係即係有時成日講啊，家人咧呢個相處咧係認真就會輸啊，咁呢一個咧，我覺得係好有用嘅，即係如果好似你爸爸話，哎呀，你買呢啲我都唔用嘅咁樣，咁其實佢個心咧係真係好開心噶嘛，但係話，我都唔用嘅，咁你就覺得吓，你都唔用，我呢樣我買翻嚟你又話唔用，嗰樣買翻嚟又覺得我垃圾，我唔買啦咁。跟住咧就每次咧，我想買嗰時就即刻諗翻啲負面嘢啦。我買咗俾佢，佢又喺度抌埋一邊噶啦咁樣。咁你又覺得，我都唔知買唔買好，即係變咗有啲好糾結啊。但係其實咧，你個心就係覺得啊，我買咗，我唔理你中唔中意，其實因為其實你知道一定中意，就照俾佢啦咁。咁所以其實咧喺呢一個位咧係幾難跳出嚟嘅，唔係咁容易噶。即係當你認真嗰個老人家，或者調翻轉個老人家好認真個細路仔去講嗰句説話嘅話咧，咁你執着住喺嗰句説話裏邊咧，就已經係成個關係就唔同晒。嗯，係啊。另外一樣咧，真係抱住欣賞嘅態度多啲啦，即係尤其對成人子女咧，係真係要抱住欣賞嘅態度，因嗯為甚至有時候佢哋做得唔好或者做錯咗，你一定要欣賞佢背後嗰種努力咯。嗯嗯啊，嗯因為如果你只係用個結果嚟衡量咧，定係點講咧？即係用個結果嚟衡量嘅意思話，佢訂嗰餐廳真係唔好食啊嘛咁。誒，嗯嗯嗯，咁係啊，你紅極嘅會就用個食花生結果嚟衡嘅，量啦，係咪啊？係啊，但係如果你欣賞佢背後嘅努力咧，佢真係花咗時間去訂，花咗時間去選菜，咁你咪欣賞佢背後嘅努力咯，嗯。咁你就會覺得嗰件事係好咯，嗯，係啦，好啦，咁我哋咧呢個6月份咧送俾大家咧就係呢個仔大女大，咁啊大家記住啦，咁啊真係好好地咁啊，即係從另一個角度再去諗啦，同埋我哋兩個成日都提倡一樣嘢就係話要去欣賞啦，同埋有時同家人嘅相處都係啦，你互相欣賞嘅話咧，其實咧就會係大家會肯去講多啲嘢，同埋大家會再踏前一步，就唔係後退噶啦，係。好，嗯，我好，哋一齊咧，無論我哋仔女幾細，無論我哋仔女幾大，我哋都嗯做一個有智慧嘅爸爸媽媽。
係啦，有智慧就會有福分噶啦。好啦，咁啊時間差唔多啦，咁我哋7月份咧又會再有一啲新嘅題目同大家傾啦，同埋唔知我哋有冇神秘嘉賓嘅，咁啊大家拭目以待啦。咁啊記得留言、訂閱、點讚、分享，咁我哋下個月見啦，拜拜。拜拜。好，搞掂晒。唉，哇！我哋今日真係好有效率。好啦，你仲咁啊，好多去食飯，係啦，我呢排日日都韞喺屋企，因為我一個人唔想喐嗰只咧。係啊，係啊，OK，好快過噶啦，好快自己翻到台中，啱噶啦。嗯係啊，翻到台中，不過唔係我喺度扮咁整嘢食，同埋呢度有一個叫咩你嗰個啊哦哦哦，我知道，呢個 air fryer。係啊係啊係啊，air fryer 啊，哇好好用啊，我乜鬼都抌落去做，係啊，我都係啊，好彩你教我用。乜嘢我都抌落去一個 air fryer 嗰度啊。嗯，好好啦，啦你快啲出去食，OK，飯，拜嗯，拜拜。拜。